love you。德文。 I love you。德文，唔識德文。德文。有兄弟幫手咧，係法文。識咩？西班牙文。唔識。的啱我啊！有冇的啱我啊？係啱。Italian。唔識。好似西班牙話。都係有啲咩有都係係啱。日文。愛してる。愛してる。有啲講嚟傾咗啊！真係。韓文。阿傾都係你個飯。我唔追韓妹個。喂，少康你個飯喎，你最有嘅喎。 I street 是。唔啱。咩 true 聽講柯南嗰邊，佢都你知。沙拉係咪沙冷多？係咪咩沙冷？沙冷有，沙冷有，係啊！好啦，最好玩嘅係泰文。但係粗口嚟㗎係啊，喎。我哋嘅得唔得咧？粗口嚟㗎，唔講得㗎今日。即係咩啊？我你頭先嗌我簽咗個證書㗎嘛，唔講得㗎而家。冇係咧粗口。哦，即係講得粗口嘅。好啦，係啦，自己講慣。鬼識咩？泰文啊，泰文啊。泰文啊！啲分字位應該咧，你哋講。 L 啊？咩 L 你咩嗰啲啊？唔係英國嘛，即係啲 L 咩撲空甩空啊！空啊！空甩空啊！撲楞空啊！驚嘅。咁你嗌我讀嘅空楞空得啊！空甩空啊？係啊，唉真係。睇睇睇。